女人大齡離異根本就唔係一個缺點。譬如一個女人到咗35歲有個婚史，呢個反而係正常嘅。相反，如果你係個女人，你到咗35歲，你仲係單身未婚嘅，咁樣嘅話喺男人眼入邊，你就係一個唔正常嘅女人。有好多姊妹啊，到咗30零歲、30幾歲咁樣離異咗，跟住出去又認識新嘅男朋友，喺呢個男人面前就刻意去隱瞞自己係有個婚史嘅，就覺得自己離過婚，呢個係我嘅缺點嚟嘅，係我減分項嚟嘅。事實上係錯嘅。你一個35歲嘅女人，你仲去隱瞞自己婚史，咁喺男人眼入邊，你就係一個大齡剩女，佢就會覺得你拖到而家都冇人幫你埋單上岸，咁你一定係性格有嚴重缺陷嘅，你個人唔好相處嘅。一係就係你個原生家庭有問題，特別係一啲相對比較優質嘅女性啊，你自己收入又還可以，跟住自己個樣貌身材又保養得好好，方方面面嘅條件都好好。咁男人就會覺得你條件咁好，你做乜拖到而家都冇結過婚呢？男人就會覺得你有詐，好似個殺豬盤嚟嘅，佢就會驚你，佢唔夠膽同你接近，對你係有所防範嘅。你就不如大大方方、坦坦蕩蕩承認你就係離過婚嘅。特別有好多姊妹，你本身你個前夫係好有錢嘅，因為種種客觀原因就離咗婚。你咁樣直接講，咁一講嘅話，個男人就會覺得哦，原來你都係有缺點嘅。你唔係完美無瑕嘅，原來我都係襯得起你嘅。如果你唔講嘅話，你方方面面條件都好好，個男人係冇辦法去合理化，佢覺得唔合理。你條件咁好，你一直單身，佢覺得有警棍嘅。你一講你係離異嘅，跟住你而家收入又還可以，又有啲錢咁樣，身材樣貌又保養得好好，你一個咁嘅人設，男人見到都會兩眼發光。呢一種人設係最吸引男人嘅。